嗱，今日算唔算係最多啦啦隊幫你哋打氣嘅啫？係咪？多啊，仲有啲 fans 啊。係咪？有幾多先？聽下有幾多人喺度打緊氣先？有冇人中意喝茶跳舞㗎？嗱，你哋頭先咧喺台下邊咧坐得咁舒服，講得好爽咧，又話你啲表情唔夠咧，又話你又唔夠放咧，又話點樣？咁你哋係咪好得先？示範一下啦，好唔好？嗱，示範一下，我哋將個台交俾黑茶，係咁你都已經嬲住我，好唔好啊？俾啲掌聲，黑茶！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帶咗我哋第二首主打歌，咁呢首歌咧就叫做《不要防曬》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同唔同意啊？黑茶會越嚟越紅㗎，係咪啊？嗌下嚟聽下先啦。好啊，嗱，頭先咧都講過啦，我哋咧觀眾咧有份參與，有一個最受觀眾歡迎嘅大獎嘅。咁啊呢個時間咧，不如咧我哋就公佈咧，究竟邊一隊咧係得到最受觀眾歡迎大獎啦？由你哋嚟到宣佈啦。最受歡迎觀眾大獎。最受觀眾歡迎大獎啱少少。揀咗個觀眾上嚟喎。就係係香港第幾隊？就咁講嚟啦。就咁講佢。1、2、3，小水魚。上出嚟啦！1號。
82人嚟啦！戰狼3圍咁啊！好多人啊！衝晒上嚟，恭喜晒你哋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你哋嘅禮物首先咧就係可以同 Hot 茶影翻張靚合照先嘅，係啦，齊擺啲靚 pose， 掂晒啊！Hot 茶熱到佢哋溶晒啦，小水碟被蒸發晒啦，咁樣都少難嘅嚟㗎嘛！好啦，亦都咧要頒發一個禮物俾你哋嘅，有請工作人員將禮物交俾 Hot 茶3位。好，有冇代表啊？小水碟，好，大水碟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啦，你哋可以去未贏住，你哋可以咧去翻觀眾席等一等先，我哋咧轉頭一陣間就睇下你哋可唔可以入到最後5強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真係咧最受歡迎觀眾大獎喎，真係要抽出3位觀眾咧，頭先係有份投票㗎啦嚇，我哋請工作人員唔該抽獎箱。邊個係投咗小水點1票㗎？哇，為數唔少喎，抽得1半人喎，果然係實至名歸。好，第一位，我哋連續每人抽一位啦 ，Vicky 先啦。鄺麗啊？鄺麗碧小姐係咪啊？恭喜晒！好，第2位。恭喜晒！跟住你知啦，你點抽？阿詩，邊個咧？何少業。恭喜晒！咦，一家人嚟喎，可以2位上嚟㗎啦。Crystal 抽埋最後一位。呢個係男士嚟嘅，葉大偉先生。喺邊度啊？葉大偉先生，有請3位，恭喜你哋！恭喜晒3位，果然有眼光啊！3位咧亦都可以讀得咧由 Umbro 送出嘅靚足球鞋1對㗎，麻煩工作人員咁咧 Hot 茶3位靚女咧就可以每人頒1對俾佢哋啦。恭喜3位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頒獎，恭喜晒！我真係唔知你呢中文名，我要學先嚇。張慧雅，好啦，阿張慧雅同3位得獎者影咗幅相先啦。仲有張文嘉啦，同埋睇唔到我後邊嗰個位，準備睇下後邊。黎美賢啊，記住晒你哋啲中文名先。恭喜晒3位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嗱呢個時間咧，我哋亦都要請埋 ARJ Dance Culture 嘅老師 Adelaide 上埋嚟啦，因為咧我哋緊張嘅時間到啦，我哋要宣佈最後5強啦。Adelaide， 好啦嗱，最後咧都要問下 Adelaide 咧，真係要你俾少少意見，你專業嘅排舞師嚟㗎嘛。頭先你覺得點樣咧？睇埋最後嗰2隊之後，我覺得今日好大驚喜啊！即係每一隊都俾我好多嘅 surprise 係啊！好 surprise 啊！好犀利啊！同埋今日好多打關鬥啊、舞橋啊、控腿啊，係咯，好犀利！你得唔得㗎？嗰啲，你係咪都係做嗰啲出身㗎？我得，但我而家唔做。而家唔做係嘛？哎呀，聰明啊！已經幫我講埋。好啊嗱，而家咧名單已喺我手上啦。不如首先咧由Adelaide咧讀出第1、2位先啦，好唔好啊？第1、2隊嘅入圍朋友係。唔使商量㗎啦，直接讀出嚟。第1隊係排名不分先後。第2隊係 Skipper Production。恭喜晒！第1隊係 One Love，第2隊係 Skipper Production。咁有啲可能係琴日嗰4隊入邊嘅，咁所以咧係唔在場嘅，唔緊要。好，另外你哋公佈埋最後3個嘅席位啦，好唔好啊？第3隊係 Miracle。第4隊係小水點啊。Unique Style Crew， 恭喜晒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Unique Style Crew 喺邊啊？